我係黃兆傑中醫師啊，咁咧今日咧好有幸啊，被邀請咧參加今日嘅小學中醫藥嘅辯論比賽啦。咁我想問下咧，醫師你咧會覺得今日比賽咧同學嘅表現係點樣？覺得佢哋好好啊，因為要喺眾人面前咧去講自己嘅論點啦，咁都需要好大嘅勇氣啦。但係佢哋準備充足之餘咧，我見佢哋企出嚟咧都係好自信啦，好大方啦，講每一樣嘅內容都好有條理、好有組織咁樣去表達自己嘅觀點。咁我想問下咧，你覺得透過咧呢一個比賽啦、辯論比賽去推廣中醫啦，喺小學生呢個階段，你覺得係呢個方法好唔好啊？或者係有冇啲乜嘢成效你睇得到咧？咁透過佢哋準備一啲嘅資料嘅時候，其實佢哋暗中咧就學咗好多中醫嘅相關嘅知識。今日可能做得好好或者唔係咁好嘅地方，佢可以再去改善咧。好，咁同學們咧，佢哋揾嘅資料係比較非專業嘅一啲資料咧，就好容易同我哋嘅認知有落差啦。咁呢個另外作為一個評審咧，我覺得如果要容易贏得呢個比賽咧，要嘗試咧揾多啲咩咧研究、數據同埋實例，係啦。唔該晒，係 OK。多謝你。